呢兩個寫錯咗就慘咗啦。咁多咧就都有38個，唔係38個，37個。家姐，聽埋出去看鋪頭好唔好？啊？做咩唔好啊？家姐出去看啦！一陣間我同你去配線喎。咁啊！陣間我去完公民組都可以嚟同你配線。結婚啦！你信啦？咩做咩嚟？做咩嚟？做咩？做咩？我對鞋啊！放咗尿落去。係啊，分分鐘我屙尿落去啦。耶！食完早餐啊？哦，3、4日又揾到新嘅地方玩。貴。應該話佢開始有排衫又。Amy 又唔睇得嘢佢話 Amy 要翻工啊，仲要係咪啊？Amy 你有冇